大家好，又到我哋周末心聲啦。其實我就啱先從香港覆診翻過嚟，啱到步啫，入門口就拍呢條片啦啊。因為都預計過個時間都有啲趕嘅嚇，咁都感恩啊！今日搭船啊，各方面都好順利，咁搭車都順利，好快翻到嚟。咁喺船上邊都一路整理今個禮拜好多嘅思緒啦。因為自從上個禮拜嘅心聲啊，如果大家仲記得，就講到呢個嘅世界呢個世代係一個病入膏肓嘅世代啊嘛。咁估唔到啊！啱啱週末先出完個心聲，禮拜日咧呢個世界又發生大事啦嘛。咁原本即時就已經想再有呢個發布啊，咁但係實在心情係真係比較沉重啲。雖然過往一段時間心聲都提過，原本心聲應該係我好中意嘅一條嘅發布啊，因為心裏邊有話，咁自然係想講。咁但係因為近年似乎心裏邊所感受到嘅好多都係基於一啲可以話係一啲負面嘅環境啊，負面嘅事情啊而影響，所以帶嚟心裏邊呢啲嘅心聲都係可以咁講啦。人就話呢個係一個似乎係負面嘅呢一方面嘅一啲嘅心裏邊嘅話，但當然咩為之負面咁都唔容易定性啊。當然呢個話題要講又係另外一回事。咁但係仲要唔係想刻意要分享一啲咩所謂正面或者負面嘅嘢啊。當然呢個世代好似唔知幾時開始好流行呢這種嘅講法，好似唔應該講呢啲負面嘅嘢。咁但係呢種嘅思想喺另外一個角度嚟講，都係一種嘅逃避啊，一種嘅唔現實，甚至係一種嘅點講呢？係一種嘅隱瞞啊！又好似過往曾經都有人提出過啊，當我哋咩都淨係講好説話嘅時候呢，無論對人對事嚟講，都可能係一種長遠嘅傷害啊！因為當你淨係講一啲好嘅嘢，而去忽視一啲唔好嘅嘢，甚至將唔好嘅嘢都講為好嘅嘢嘅時候，咁就好容易讓人誤解啊，以致就會失去咗一種防備警醒嘅心。咁喺我哋嘅信仰而言，當然特別係咁，因為大家都知道喺我哋信仰之中，警醒係幾重要。而事實從古至今，人喺神嘅面前犯嘅錯誤呢，大多數嘅時候都係因為唔警醒，失去警醒。咁我哋比較熟悉嘅當然就好似客西馬尼係咪？當主耶穌基督喺園子之中咁樣去禱告嘅時候，佢無非係想期望有啲個門徒能夠同佢一齊嘅警醒，但係就係不能啊嘛。咁當然可以話呢個題外話啦，咁但係都事實都係心聲嚟嘅。因為講翻呢個禮拜所發生嘅事，原本禮拜日喺澳洲悉尼嗰個邦大海灘啊，呢個海灘可以咁講咧，其實呢啲事嘅發生係讓我心裏邊嗰種嘅沉重係格外嘅啊！過往都曾經分享過都幾長嘅時間，呢個世界好多唔同嘅患難或者話災禍，有啲係天災人禍啊，有啲係人禍係咪？有啲係自然嘅氣候，極端嘅氣候，有啲地震啊或者呢啲嘅事情。咁當然都有好多人禍，就係真係因為人而做出嚟啊！咁人做出嚟嘅禍當然有好多種。咁今次禮拜日喺悉尼呢個邦迪海灘所發生嘅，咁過往我所分享嘅，如果大家冇留意有時可能唔知嘅，可能係聽我分享先知，因為我就唔單止睇新聞，都有時睇唔同嘅報導。咁但係今次唔係啦，今次我想無論邊個
除非你咩新聞都唔睇嘅，如果唔係都冇理由唔知。咁想唔到喺我禮拜日啊，因為嗰個心情嘅狀況，原本都想即時分享，但係都冇作分享啊，因為要分享就要拍片，真係唔係有咁嘅心情去做呢啲咁嘅嘢。咁想唔到嚟到啱啱啊，琴日又再出現喺台灣啊台北地鐵站所發生嘅事嚇。咁始終喺我呢個頻道，我就唔打算好詳細講嗰啲嘅事啦。大家如果有聽到睇到嘅都會知啊，或者想了解多啲嘅，亦都可以多睇一啲。咁但無論點樣，再經歷埋琴日所睇到嘅嘢，咁當然嗰個沉重感就更加啦。其實講翻起禮拜日啊，頭先講過悉尼海灘發生嗰件事，點解會沉重到連拍片都難呢？咁係有啲嘅原因，有啲嘅主觀性。當然第一就係因為係針對猶太人，咁呢個過往喺我分享之中我都有分享過，唔係我自己個人嘅情感對猶太人有咩特別啊，無論好或者唔好，唔係呢方面，而係因為始終係神嘅選民啊。呢個都係我今日好想分享嘅。如果我哋嘅信仰純粹係大多數出於自己個人嘅一啲個人性嘅嘢，包括你嘅經歷啊，或者你聽翻嚟嘅嘢，咁有時就會好容易狹窄，同埋甚至被封閉於一個好狹隘嘅領域，一個個人嘅領域，至少係一個地區性嘅領域。咁但係如果我哋嘅信仰唔單止係基於好個人性嘅一種嘅追求，其實都可以話個人性嘅。咁但係你嘅追求如果係只在於個人嘅經歷、體會、感覺，咁就好限制於個人性。但係如果我哋嘅信仰係按住聖經、按住真理，係從聖經嘅啟示以呢個為本啊嚟到去建立信仰嘅呢，咁就好唔同。咁頭先我講到猶太人啊嘛，即係現實喺我哋人生之中，我諗好多嘅弟兄姊妹，可能你一生都未必遇到一個猶太人啊，或者有啲人遇到，或者有啲人有啲個朋友係猶太人，但係就算係有，可能都係嗰幾個，係咪？同你真正了解猶太人係另外一回事。就算你話你了解今日嘅猶太人，同你了解聖經裏邊所描述、所一路記載嘅嗰個，唔單止係猶太人，亦係猶太人背後啊，佢哋同神之間，神揀選佢哋成為選民啊呢方面嘅關係，咁你個感覺完全唔同，因為佢唔係淨係在於一個民族，而係在於呢個民族同神之間嘅關係，神嘅揀選，以至背後神嘅計劃。因為我哋記得到最後啊，即係當要主再來嘅時候呢，始終猶太全家都要得救啊。咁當然呢個咁簡單嘅話，背後當然包含好多嘢。亦因為咁嘅原因，所以亦都有好多人知識上唔會唔知，都應該為到神嘅選民去禱告啊。禱告好原因好簡單啊，唔係話想佢哋即係可以點，而係因為既然聖經係咁樣記載。呢個就肯定咗神嘅計劃之中啊，直到而家仍然係咁。猶太人選民啊，喺神嘅眼中嗰個嘅角色地位好重要嘅。咁當然，如果講到末世論啊，到末世嘅時候，我哋去研究呢方面嘅問題啊，咁當然呢個研究最好就唔係淨係一種嘅知識化、學術化，而係你真係從信仰角度去研究嘅話呢，咁你會知道你係唔可能唔將猶太人呢個民族放喺心中啊，因為連神都將佢哋放喺心中啊，亦因為咁嘅緣故，所以佢哋無論佢哋嘅信仰今日如何，佢哋對耶穌基督嘅睇法感受如何，或者結果因為種種嘅原因，佢哋所遭遇嘅係咩嘅一回事，都會帶嚟我哋一定嘅衝擊嘅啊，感受上嘅衝擊。咁至於感受背後喺信仰嘅角度而言，究竟神嘅意志係乜嘢呢？啊，神嘅心意喺呢一刻係如何呢？當然我哋唔容易去摸得透啊，但係我哋好難話，即係喺呢啲事嘅背後冇神自己嘅心意在其中。但無論點樣，我哋唔需要話知道所有，單單因為我哋嘅信仰喺建立過程之中，即係對猶太人有咗呢種你可以話特別嘅感受、特別嘅情感啊，即係唔係一個個人嘅關係而生，而係因信仰而生。
咁呢個解釋咗點解當呢啲事發生嘅時候呢，我自己至少係咁樣為自己解釋嗰個心裏嘅感覺係好唔同。呢個此其一。咁當然主觀嚟講，亦係因為澳洲係我過往曾經有一段時間過去領會嘅地方，咁所以就有一個主觀嘅情感。咁當然重點唔係在於個地方，而係在於嗰邊有識嘅人，係嘛？咁甚至呢個邦迪海灘呢，我個名係好熟悉嘅，所以我一聽到呢個名呢，我即時已經醒覺到呢個地方係我認識嘅。咁究竟我係只不過係因為聽過，定係我有真係去過呢？我唔敢好肯定因為嗰陣時喺嗰邊領會嘅時候呢，肢體們都不時有帶我去唔同嘅地方，咁但係好肯定呢個名字係從佢哋嘅口中聽到，結果係咪真係有去嗰個地方？咁我唔肯定，咁所以嗰種嘅感覺就好強烈。所以當我見到呢啲嘅新聞，當然用言語就好難表達但係事實呢，就係導致我，尤其是我都有分享過，係啱啱禮拜六先出咗嗰個心聲，講到呢個嘅世界，呢個世代病入膏肓嘅情況，咁然後就發生啲咁嘅事，我唔知點樣去用言語去解釋，但係希望弟兄姊妹稍為明白。咁再加上原本諗住今日，因為我返香港就比較難拍片諗住今日返嚟就即刻拍片，然後就出心聲，亦想唔到跟住嘅啱啱琴日嘅禮拜五又再發生，即係喺我哋嚟講都係好近我哋嘅一啲嘅事。咁當然其實今日嘅心聲分享，除咗俾大家知道我自己嘅心境之外，其實再多一句呢，其實最沉重嘅呢，就唔單止係因為呢啲事發生，係頭先所分享嗰啲，而係亦會想到另外一邊，亦都導致我自己嘅心境有另一種嘅沉重。呢個都係我自己喺呢個發佈裏邊時時同大家彼此勉勵亦都係分享嘅，就係究竟當自己面對呢種嘅沉重嘅時候，可以揾到幾多人嘅共鳴所謂共鳴，唔知大家明唔明白咩為之共鳴？我諗無論我哋明唔明都好呢，其實每個人都期望有人嘅共鳴，但係共鳴真係好難，因為共鳴唔係一種你話願意、你話想就能夠得到就算你好關心一個人，你話好知道佢在艱難之中咁你都明白佢需要有人共鳴，但係亦唔等於你就話想就能夠得到共鳴，因為共鳴其實係佢唔係明白嘛，明白呢，即係始終係一啲嘅道理、一啲嘅事實嘅問題只要講多幾句諗多啲認識多啲，或者你都能夠明白多啲。但共鳴其實係源於一種佢主觀自己好似頭先我所解釋嘅，好似喺澳洲嗰件事咁，即係對猶太人嗰種嘅特別嘅感受，呢個係由信仰而生。咁呢一方面，如果一個嘅信徒本身從開始並冇喺聖經之中落咁多嘅功夫，而導致佢可以透過聖經嘅真理信仰，就足以令到佢對神嘅選民產生呢一種嘅感受。咁你冇可能忽然間要佢喺呢事發生嘅時候，咁當然佢都會覺得哇好慘佢會一樣有呢個感覺咁但係你要產生呢種頭先我所提嗰種因信仰而生嘅感受就難。如果佢冇，咁即係佢嘅感覺同我嘅感覺就唔會相同，咁亦都唔可能有共鳴，係嘛？咁所以呢種嘅共鳴係有時唔容易。咁當然如果頭先我所講，除咗信仰之外，自己都曾經到嗰啲地方有啲咁嘅背景，咁亦都唔係其他人可以有啦，係嘛？咁所以你話幾咁艱難呢？咁當然呢啲艱難你可以話無病呻吟嘅，因為正如我所講，人人都期望有人共鳴，但係基於呢啲原因呢，每一個人要揾到人共鳴都唔容易。但係反過嚟又可以咁講，雖然某個角度嚟講唔容易，
但係從另外一個角度嚟講咧，應該又咁講，又可以有啲嘅唔服氣嘅啊！唔服氣就因為即係唔好講我自己啦嚇。如果係要講咁，都有些少係，就係因為我所講我呢啲嘅感受，唔係純基於自己個人嘅原因啊嘛。如果純係基於我去過澳洲喺嗰度曾經領會認識一啲嘅人嗱，咁呢啲唔係人人會有。咁但係如果係講到聖經嘅啟示而嚟而生嘅一種信仰嘅感受嗱，咁又唔同。因為如果咁講，照理係咪應該每一個信徒唔多唔少都應該喺聖經之中，喺佢，因為佢本身應該去追求一種與神共鳴嘅心啊嘛。你知我哋喺信仰中嘅追求咧，當然可以追求嘅有好多，但係信仰嘅骨子裏頭最核心個部分咧，就係你能夠與神共鳴。咁呢一點好重要嘅嚇，因為當你嘅心能夠與神共鳴，好簡單嚟講，反過嚟，你明唔明白？神都係需要有人共鳴嘅，係嘛？講神好似講得好遠啦，講主耶穌我哋應該記得，耶穌基督頭先所講嘅客西馬尼係咪？佢就係唔能夠揾人共鳴咯，係嘛？即係當佢去客西馬尼園嘅時候，我都記得我有分享過啲信息。原本就帶住嗰啲嘅門徒，後來就結果再揾咗個3個，就同佢哋再深入走到個園子之中。咁嗰3個大家都記得㗎啦，就係彼得、雅各、約翰嚇。點解要揾呢3個啊？咁好明顯都係因為呢3個算係最親近嘅啦。咁後來耶穌基督同佢哋講嘅話，你稍為用心去諗下都明。咁耶穌究竟點解要帶佢哋3個咧？耶穌所期望係咩咧？咁後來主耶穌喺祈禱之後再翻嚟見到佢哋瞓着，耶穌嗰種嘅反應係嘛，嗰種嘅哀嘆啊，大家都會感覺到主耶穌無非都期望有人與佢同警醒，而警醒嘅背後其實就係源於共鳴。因為當時呢啲嘅門徒攰就瞓着，咁我都記得我講道有講過啊，你話攰啊嘛，梗係要瞓㗎啦。問題攰唔一定就要瞓嘅因為你證明到啊嘛。結果後來羅馬兵丁一到嘅時候，你睇下啲門徒睇下彼得，即刻拔刀就斬啦。佢攰咩？如果真係攰嘅，佢應該就話：哎呀攰啊，攰到我真係唔想再攞刀出嚟啦咁就唔會搞到耶穌要再醫個兵丁嘅耳仔啦，係咪啊？所以咩叫攰？有時呢啲嘅主觀嘅話意義不大嘅，係嘛？我哋唔係否定人嘅疲乏、人嘅攰、人嘅艱難。但啲人嘅艱難其實有幾多係客觀嘅咧？我哋點樣去證明呢個人真係攰嗰啲用感覺了話攰，咁每日我都攰。但問題係當你面對一啲好嚴重係你自己知道嚴重嘅事嘅時候，你嘅攰氣就自然唔好話消失啊！你一定能夠越過佢，就好似彼得咁樣，你就會拔刀啦，係嘛？當然佢拔錯嘅，佢唔應該咁做，但係起碼佢唔係唔喐得咧。咁所以當門徒就係咁樣瞓着，耶穌基督翻嚟，雖然都唔可以話太大嘅責備，但係都係一個悲哀啦，係咪？心靈願意，肉體就軟弱啦。我記得我之前啱啱完咗一個嘅讀經時刻再之前嘅一個嘅發佈咪講到馬太福音20章嘅。我唔記得，因為嗰度其實可以分享嘅有好多，我唔記得係咪都有仔細分享，或者淨係會員嗰邊有講，我唔記得啦。嗰度講到門徒爭論誰為大啊嘛，係嘛？就係講到即係雅各同埋約翰係嘛，咪客西馬尼其中2個咯。咁啊，同埋母親嚟到耶穌面前就求係嘛，主耶穌基督得國嘅時候咧，佢左右嗰2個嘅寶座啊嘛。咁我記得我喺讀經時候裏面都有分享過，其實讀呢啲聖經我哋要睇上下文，因為當你睇得遠啲嘅時候咧，就會發現佢哋咁求唔係冇原因，就係因為原來早之前1、2章咧，主耶穌就因為當時嗰個嘅少年嘅官有錢嘅官嚟到求永生嘅時候咧，就因為佢嘅財富多所以就得唔到，咁因此就因為咁樣去引發即係門徒問咗個問題，咁佢哋自覺自己已經撇下所有跟隨主啦，咁將來得咩咧？咁然後主耶穌已經講出咗呢件事，佢哋將來12個門徒可以得嗰12個寶座嚟到審判以色列12個支派啊嘛。咁因為耶穌提出咗呢12寶座，先會導致
雅各、約翰連埋個母親，咁邊個最先諗起我唔知啦。咁但係起碼到最後呢3個人就嚟到主嘅面前，因為想到既然有12寶座，咁好明顯12個寶座，咁一定有啲係同耶穌比較近一啲遠啦。咁啊近啲啊唔使講，梗係意義唔同。咁啊識得去求呢個近嘅寶座，係嘛？咁呢個上次讀經時候有分享過，咁令我哋可以更多明白思想好多嘅真理。但係有一樣嘢我唔記得我有冇講有講咪再講一次都得嘅。最令人覺得難過悲痛就係，當呢個母親帶住雅各約翰嚟到耶穌面前爭呢個寶座嘅時候，後來就知道係爭誰為大啊嘛。你睇翻聖經馬太福音嗰段，係啱啱喺耶穌基督預言講到佢要受死、被釘、受苦呢件事之後，耶穌啱啱講完自己將要被捕、受苦、死你諗下，當耶穌基督同門徒啱啱講完呢樣嘢聖經就話那時就係嗰陣時，呢個母親係帶住呢2個門徒嚟啦，係嘛？咁好明顯講得那時就即係都唔會爭好遠啦，係嘛？咁當然就唔係即時嘅，咁啱啱耶穌同嗰啲門徒講完咁。咁啊，梗係之後咁就喺嗰個時候係嘛？大概啦。咁啱啱發生咗呢件事，耶穌同佢哋明講呢個預言係一個明言嚟嘅啦，自己將要咁樣去被捕，咁樣去死。講得唔好聽，你同情下都要啩。就算你唔係走到主耶穌面前俾佢鼓勵安慰咁當然你話好難嘅，耶穌點識安慰佢咧？亦都佢都唔使安慰啩，我唔知會唔會人咁諗，係嘛？好多時候有啲嘅人就以為嗰啲哇有啲人好叻嘅係嘛，即係傳道人好叻嘅，唔使安慰嘅，唔使鼓勵係嘛？咁當然我哋唔敢話自己扮到好似係比佢好似更高啊！你知有時有啲人嘅安慰咧，好似企喺一個好高嘅位置我安慰你就好似係比你高咁樣。其實安慰人有好多都要學嘅地方，但係簡單嚟講，冇人唔需要呢種嘅鼓勵安慰。耶穌都需要，正如頭先我所分享。如果唔係，佢就唔需要帶呢個門徒去到客西馬尼，亦都同佢哋講，叫佢哋喺嗰度一齊警醒禱告。喺當時嚟講，可以簡單咁講，門徒能夠俾耶穌安慰，唔係話要門徒講乜啊？你有時講多錯多，你唔使講。咁事實門徒真係講多錯多因為以佢哋嘅思維，以佢哋嗰種信仰嘅思想咁幼稚咧，講得出嚟嘅嘢，我諗真係激親耶穌多過安慰耶穌。但係至少耶穌叫佢哋喺嗰度警醒禱告，你咪照做咯。你好好地警醒一下。諗下耶穌基督曾經講過啲乜嘢，然後好好禱告。就算攰得嚟，你都諗下耶穌基督今日咁樣叫我哋警醒，好似好少嘅喎。要我哋咁樣喺度祈禱，好少咁講嘅喎。咁就算點攰，頂下先啦，都祈禱啦。咁你肯咁樣去祈禱，就算祈得唔好啦，唔識祈啦，至少耶穌到翻嚟嘅時候，見到你幾個人真係乖乖地去祈緊禱嘅時候咧，咁呢個咪得安慰咯。咁就唔會耶穌翻到嚟嘅時候見到幾個人就瞓着啦，仲要瞓幾輪，係咪？咁所以呢個世代叫人覺得艱難，就係人好難有共鳴，但係更艱難就係唔係一般人嘅共鳴，而係純粹係基於一個真實嘅信仰。真實嘅信仰就係能夠共鳴於真理，共鳴於神，共鳴於我哋嘅主呢種嘅信仰。你有咁嘅信仰先係真實嘅。你諗下，有時我哋講信仰嘅真實，有時淨係講一啲教義。當然而家呢個時代連教義都少講，你都好危險喎，可悲。但係就算講教義，你冇錯啦，你唔係異端啦。你從來係冇明白今日嘅主嘅感受如何。當呢個世界發生咁多嘅嘢，今日嘅教會唔同嘅地方嘅教會嘅現狀係咁，我哋係唔係明白主嘅感受咧？你有冇想過主嘅感覺係點樣呢？你嘅教會而家嘅情況，你有冇想過主嘅感覺係點呢？定我哋只求自己嘅感覺，只要感覺唔差，甚至感覺良好，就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嘅教會，係一個自己可以生活落去嘅地方呢？所以好多時候人嘅信仰呢，呢個係一個好，我當然希望唔係好多人係咁，但係有時雖然係咁嘅希望，但係感受之中係好
有個憂慮，就真係驚好多人係咁。人嘅信仰只不過係活在一個好狹隘、屬於自己嘅世界之中，關心嘅嘢係自己嘅嘢，所以睇佢平時講嘅嘢，平時有興趣嘅嘢，平時即係不自覺就會提出就會諗到嘅嘢，都係自己一個好狹隘、屬於自己嘅圈子。就算係我哋呢啲侍奉嘅人，就算侍奉嘅人全時間啦，有時都可能只不過係另外一種嘅形式即係活喺自己一個狹隘嘅世界之中，係一個另外嘅形式嘅表達因為無論點樣諗，我哋都係諗侍奉，但係就算諗緊侍奉，都係一個好狹隘嘅一個屬自己嘅小世界裏邊嘅侍奉。當然我意思唔係話我哋要對其他人嘅侍奉、全世界嘅侍奉都有咩感覺咁呢個冇可能。我記得我好早年呢，即係啱啱信主嗰年，仲未蒙召做傳道受訓嘅時候，我曾經向一個組長提過個問題咁我都奇怪，當時我都有呢種嘅提出喎。雖然好似好怪咁，後來組長都好好安慰我。我提咩問題呢？就話我覺得自己都有好多個不足，就係自己對一啲自己嘅侍奉呢，嗰種嘅感覺好強烈即係你話負擔又好，話個沉重感又好，壓力又好咁都係比較強烈。但係對於一啲其他譬如身邊侍奉嘅人，佢哋提出佢哋侍奉嘅需要，你代禱啦，我係感覺唔到嗰種嘅壓力，嗰種嘅沉重感係咁強，唔及得自己，即係硬係好似關心自己多啲，關心人唔夠咁。咁當時我初信嘅啫，因為我啱啱信主冇幾多個月咧，就委身然後侍奉。嗰陣時受緊訓練咧，即係點樣去帶一啲嘅福音式研經，咁都有一個好好嘅、好有年資嘅組長帶領我哋即係唔係一般嘅學生嘅組長，係一個傳道人嚟嘅，咁都好難得所以嗰陣時都俾我一個好安慰至少我記得佢就指出呢個唔可以咁樣去苛責自己嘅，因為大概意思即係其實好正常，每一個人對於自己嘅侍奉自然個感覺係強烈啲，其他人就算你關心咧都冇咁強烈咁呢個正係我今日所講，咁事實又係咁。咁但係如果呢個唔係你自己同埋其他人嘅比較咧，係神自己所關心嘅同你所關心嘅咁樣作比較咧，係咪我哋都可以輕易接受？咁我梗係關心我自己嘅多過神所關心嘅啦，咁係咪可以咁樣去解釋咧？定係我覺得就算事實係咁，我哋都不能接受，因為咩為之真正嘅信仰咧？神揀選我哋究竟神要我哋成為一個點樣嘅信徒，建立點樣嘅信仰咧？呢個我哋有冇認真去諗咧？所謂認真，我唔係話好深嘅嘢，我哋好熟悉嘅真理，我哋講不再是我活着就是基督。咁咩為之不再是我？咩為之活着就是基督當主耶穌談到捨己係咩咧？捨己其實本身嘅意思就係否定自己大家明唔明究竟係指乜嘢？我哋當然可以好多角度去談論，但好簡單咁講，不再是我就係不再是我啦，唔再係你自己噶啦，你活着係就是基督。咁咩叫就是基督咧？點就是法咧？咁至少你諗嘅嘢係咪主所諗嘅咧？你嘅感受係咪主都有嘅感受咧？定應該反過嚟講，係因為呢個係主嘅感受，所以你就有啦。咁呢個就係活着就是基督啦嘛，唔係喺外邊一啲嘅模仿模仿耶穌基督有幾個動作而已，而係主耶穌整個嘅生命就喺我哋嘅裏頭。主耶穌因為生命而生嘅感受都喺你嘅裏頭。主耶穌因為佢嘅特質，所以對呢個世界而家嘅感受都喺我哋嘅裏頭，所以先會導致主耶穌想做嘅嘢，你都想做啊嘛。呢個就係與神與主嘅共鳴啊嘛，係嘛？所以當講到捨己嘅時候，捨己係否定自己。我哋按經歷可能唔會明白，即係點捨咧？點捨到最後，人好似都係仲有自己。咁可能呢個係事實，因為一日我哋身體未變化主未再來，我哋仍然活在呢個肉身之中，或者我哋仍然有呢個肉體至少有肉體嘅感覺存在，係嘛？咁所以我哋就會覺得點捨己咧？點捨？好似就算我願意，好似呢個己仍然喺嗰度，至少佢時都會發聲，係嘛？有時有啲聲音俾你覺得想咁，但係其實你知呢個想係你自己嘅啫，
唔係神想你咁啊，可能係一種嘅私慾。就算呢個私慾唔係罪，都係一種嘅個人嘅慾望啊。除咗私慾之外，有時呢個己甚至係出於一種你自己都自覺與神嘅心意唔協調啊，你應該去抗拒。所以原本嘅捨己嘅意思就係向己啊否定啊嘛，否定自己 say no 啊。咁我都感恩呢個由我初信開始都學幾多啊。當然我唔敢話自己好輕易就能夠分辨到所有嘅嘢，但係有時有啲嘢唔難分辨，有啲嘢係由己而出。因為當你好追求讀聖經，你都知道呢啲你未必覺得係真係從神而嚟嘅心意啩，就算唔係犯罪都好，咁你咪 say no 咯。咁當然我哋會好多時候有軟弱有失敗，但係就因為你一有軟弱嘅時候，你就知道唔協調啦嘛，咁你就開始裏頭呢個 say no 嘅感覺就要出現呢個否定啊，然後先有機會可以回轉，然後返到神嘅面前，唔會好似今日好多嘅地方、好多嘅教會、好多嘅信徒咁樣，真係終日啊！我唔敢話所思想嘅盡都是惡啊，至少係盡都是自己啊。事實自古至今，我哋見到以色列民啊，唔好話以色列啦，未有以色列之前，由挪亞時代開始啊。佢哋特點咪由開始冇在意神自己嘅感受、神自己嘅意志，而係一直由巴別開始就求自己啊，無論係自己嘅成就、自己嘅名聲啊、自己看為美嘅事、自己所謂啊所覺得有嘅成功或者幸福，都係自己。呢個唔係神所定義嘅所謂成功或者所謂嘅幸福。無論點樣啦嚇。講下講下超過半個鐘啦，咁其實心聲實在好多，尤其是我哋周邊發生嘅事係咁多。弟兄姊妹點樣呢？每個禮拜我只能咁樣簡單做啲個分享。其實我呢個人係冇咩講嘅，啊，認識我人都知道我係冇嘢講嘅，啊，唔識講嘢，你可以咁講。但係當真係講到信仰之中呢啲嘅感受領受嘅時候，3-2個鐘頭都好少。但無論點樣呢，都求主讓呢啲心聲或多或少都能夠挑起大家一啲嘅思想，縱然未必即時有共鳴，或者我哋想一想咧，祈求神嘅靈都俾我哋有更多更深入，至少唔係最重要，唔係同我，而係同神自己，可唔可以慢慢地都有一種嘅，就算未到共鳴，至少都係想一想，究竟我哋嘅主今日嘅感受如何？對你。對你嘅教會，對你嘅侍奉，對你周邊嘅所有，對你嘅世界，我哋繼續守望啦。唔知嚟緊聽日呢個禮拜又會發生咩事？真係求主憐憫。拜拜。